呢度係瑞士第5大城市，亦都係瑞士一個重點嘅觀光城市，歷史係非常之悠久。呢度能夠成功保留住原來嘅歷史風貌。我哋由車站前往舊城區，亦都只係需要5至10分鐘嘅路程。柏恩主要嘅景點都喺舊城區嘅商店街附近。第一次嚟到柏恩旅遊，無論你係跟團或者係自由行都好，都會嚟呢一度打卡㗎。喺舊城區入邊，我哋都見到有啲廣場改建成為溜冰場，俾人嚟到消遣嘅，仲可以喺度嘆下紅酒喎，真係好寫意啊！我哋行咗一陣，就揾咗一間餐廳食下午茶。呢間餐廳環境同埋食物都唔錯喎，服務又好，價錢又適中，所以呢，我喺呢一度呢，好想推薦俾大家。我哋入到去就點咗啲甜品啦、熱湯同埋熱朱古力嘅，同埋我哋見到呢，好似好多本地人呢去幫襯嘅喎。今日係平安夜，我哋同當地人一樣出嚟行下聖誕市集，趁下熱鬧。市集入邊有好多聖誕節嘅物品售賣，好有聖誕節嘅氣氛啊！夜晚黑呢，我哋又去行另一個聖誕市集喎。呢個聖誕市集好特別，叫做柏恩之星。入面呢，大約有80間木屋左右啦，提供咗呢有啲冬季嘅美食喎。可能因為呢我哋太夜嚟啦，所以呢好多木屋呢啲攤檔呢都閂咗門。不過呢，我哋仍然呢可以睇到呢一度嘅聖誕裝飾真係好靚啊！因為室外啦，夜晚都幾凍嘅，我哋沿途呢都見到有一啲呢暖手嘅火爐嘅，所以呢喺凍嘅時候呢都見到好多人呢埋去圍爐取暖㗎噃。由於今日係聖誕節，好多商店呢都閂晒門，所以我哋一早呢就 plan 定咗喺聖誕節呢一日上少女峰啦。上少女峰呢，其實有幾條路線呢可以選擇嘅，建議大家呢預先網上買票，例如喺 Klook 啦或者 KKday 都可以有得買嘅，咁樣就可以節省移場購票嘅時間噶啦，同埋買票嘅時候呢，可以預訂座位添。上山頂其實要轉乘纜車同埋火車，到山頂嘅時候其實已經到達3454米噶啦。其實落車嘅時候都有啲頭暈暈，所以就要放慢腳步，休息一陣間就冇事噶啦。因為呢啲都係自然嘅高山反應嚟。其實少女峰除咗有觀景台可以影相之外，仲有阿爾卑斯山嘅體驗館啦、展望台啦，同埋冰宮隧道。呢個冰宮咧嘅地板咧，全部都係用冰鋪出嚟嘅，所以行路嘅時候咧都滑滑地啦，真係要好小心噶。不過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。去到觀景台可以欣賞阿爾卑斯山嘅山景，整個景色咧真係好震撼同埋好靚啊！其實呢一度嘅地方好細，但係擠滿咗好多遊客爭住嚟影相喎。跟住我哋又上到另一個觀景台，呢一度有瑞士嘅國旗可以合照，所以有好多人呢都喺呢一度打卡。
但係呢一度呢，真係超大風啊！我哋呢影咗幾張相呢就走啦，再逗留多陣呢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回程我哋就選擇另一條路線落山，全程都係搭火車。沿途呢，我哋睇到好靚嘅阿爾卑斯山山景，簡直係震撼眼球啊！如果大家想要購買前往少女峰嘅車票，要特別留意啦。即使你係持有呢一個瑞士旅行嘅通行證，但係都唔能夠免費上少女峰嘅。但係呢，你都可以憑住呢張 pass 享有折扣優惠。大家亦都可以上去嘅官方網站啦，或者 KKday 或者 Klook 購買嘅。因特拉肯位於少女峰嘅山腳，呢一座小鎮能夠同時欣賞湖景同埋雪山，呢度仲可以玩飛行傘、滑翔傘、滑雪等等嘅運動。由於呢個小鎮本身都唔大，主要嘅景點都集中喺市區同埋湖畔，所以嚟呢一度一日遊就已經足夠啦。沿途我哋都見到有啲店鋪出租滑翔傘，價錢大約係1800蚊港紙左右啦。雖然係唔平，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呢一條好出名嘅木橋。如果大家有睇過一套韓劇嘅話，就知道我講緊邊度啦。喺 Google Map 上邊甚至已經標記咗呢套劇嘅拍攝地點添。提提大家，由於有好多遊客過嚟呢一度打卡啦，所以進入碼頭影相係需要俾5蚊瑞士法郎嘅過路費㗎。如果大家都想嚟呢一度打卡嘅話，你只需要由因特拉肯東站搭乘103號巴士嚟到終點站就到㗎啦。盧特布魯亂係好出名嘅瀑布小鎮，呢一個小鎮係位於山谷之中，周圍環繞嘅係阿爾卑斯山脈。呢一度距離瑞士首都柏恩大約有1.5小時嘅火車車程。沿途由車站行去瀑布嘅地方，風景真係好靚好迷人，所以好值得大家到此一遊。冬天嚟到呢度，成個小鎮嘅木屋都被白雪覆蓋住，亦都有座好靚嘅教堂喎，真係好似進入咗迪士尼嘅童話世界一樣啊！跟住我哋去咗食瑞士最出名嘅芝士火鍋，我哋入咗間好家庭式嘅飯店，叫咗牛肉湯啦，同埋芝士火鍋，真係好好味啊！極力推薦俾大家。同埋我哋對住個咁靚嘅景食嘢呢，真係零舍好味嘅。
夜晚我哋就預先 book 咗一間好出名嘅牛扒店。呢一間餐廳標榜自己係瑞士最好嘅 steakhouse 同埋有世界排名㗎。入到餐廳入邊，見到有唔同種類嘅牛扒，由你自己去挑選，然後就磅重，但係價錢都幾貴喎。另外提提大家，餐廳嘅賬單呢，通常已經包含咗服務費㗎喇。但如果你覺得啲侍應呢 serve 得特別好嘅話呢，你都可以額外俾5至10% 嘅小費㗎。好啦，柏茵，我哋就玩到呢一度。下一集我哋會去最後一站留心，我哋會上3座著名嘅雪山，每座雪山都有唔同美麗嘅景色㗎，同埋我哋會睇埋新年煙花，結束我哋15日嘅瑞士之旅。好啦，下集再見，記得 like 我哋嘅頻道啦，拜拜。